喺度耍太極咯。點解佢要耍太極啊？因為耍太極可以使身體強壯啊嘛。我又想身體強壯啊，爸爸，我可唔可以學㗎？梗係得啦，你長大咗咪可以學耍太極咯。爸爸，你睇下呢朵花幾靚，等我摘翻去俾媽媽先。你知唔知道公園嘅花係唔可以摘㗎？呢度啲花係屬於公園㗎嘛，唔係我哋自己屋企種㗎。而且公園啲花係俾人欣賞㗎，所以為咗顧全功德，我哋就唔應該將啲花摘咗佢啦。如果唔係，人哋咪冇得欣賞咯。爸爸，我明白啦，我唔摘花啦。咁你真係乖啦。嗱，咁爸爸帶你睇大紅冠嚇。好啊好啊，快啲去啦！呢度大紅冠靚唔靚啊？啊，佢哋全身都係紅色，而且對腳仲咁長添，真係靚啦！呢度除咗雀鳥之外啊，仲有其他動物㗎。爸爸，呢度有冇馬騮仔㗎？你想睇啊？我帶你去啊！好啊！嗰隻馬騮仔真係得意啦，好想摸下佢啊！你千祈唔好摸佢啊，因為馬騮仔會劃傷人㗎。爸爸，我哋睇完馬騮仔之後，去睇其他動物啊！就快晏晝㗎啦，我哋要趕翻屋企㗎啦。爸爸，我哋睇多啲動物先翻屋企啊！我哋應承個媽媽要中午翻屋企食飯㗎嘛。一個好嘅細路哥係要守時同埋守信㗎。遲一啲翻去有乜所謂喎？你知唔知道守時嘅重要性啊？守時咧就唔使阻咗人哋嘅時間，咁佢咪可以慳翻啲時間去做第二樣嘢。有冇聽過一寸光陰一寸金呢句話？時間就係金錢啊！其次守時仲可以避免等你嘅人擔心，佢仲以為你發生咗咩意外添。仲有啊，經常守時仲可以俾人一個好嘅印象。爸爸，我明白啦，我哋係要守時嘅，我哋快啲翻屋企咯，媽媽會掛住我哋噶啦。睇完頭先嘅一個電影片段，你哋都明白守時嘅重要啦嘛？你哋有冇守時嘅習慣呢？我知道守時係好重要噶，我希望能夠養成守時嘅習慣啊！喺日常嘅生活裏面，我哋有唔明白嘅地方，就會提出問題，請別人指教。例如喺頭先嘅電影片段裏面，個女就問個爸爸：嗰個阿爸喺度做緊啲乜嘢啊？點解佢要耍太極拳啊？咁樣係有咗疑問，所以提出問題，希望得到解答。但係有時我哋對其他人講說話嘅時候，亦都會提出一啲問題，而呢啲問題並唔係好似頭先個細路女咁要求解答。例如，爸爸對個女講：你知唔知道公園嘅花係唔准採摘㗎？爸爸係知道個答案嘅，但係故意先提出問題，可以話係明知故問，目的係發出問題，引起對方嘅注意同埋思考，然後先至將個答案慢慢講出嚟。在說出自己的觀點前，先提出問題，引起人們的注意和思考。又例如，爸爸對個女講：你知唔知道守時嘅重要啊？爸爸提出呢一個問題，同樣係要引起對方嘅注意同思考，然後將守時嘅重要性逐一講出嚟。呢一種利用問題去引導思考，然後講出觀點嘅形式，係說話同寫作嘅一種技巧嚟嘅。為咗吸引對方，激發起佢哋嘅思考，方便佢哋領會自己嘅觀點，用問題嘅形式就可以加深印象啦。老師，點樣加深印象啊？大家試比較一下下面兩種嘅寫作方法，睇下有啲乜嘢唔同嘅效果。第一種係用平鋪直敘嘅方法去介紹內容嘅。多吃糖果的害處有：損壞牙齒、浪費金錢、影響食慾。另一種係先用問題去引出想要表達嘅意見。為什麼我們不應多吃糖果呢？因為它會損害牙齒、
浪費金錢，影響食慾。聽到或者讀到問題，我都會嘗試諗出答案嘅。如果我諗唔到答案，我會格外留心聽講。啱啦，大家日常生活裏面好多時都會利用發問嘅技巧去引導其他人注意某啲問題嘅。大家留意下，加強同佢嘅同學嘅談話。段考完嘴嘞，我覺得全身都鬆晒，心頭好似放低咗一塊大石咁。但係考試完咗，呢幾日都冇功課做，咁得閒都唔知做咩好。淑芬，你點樣消遣你嘅空閒嘅時間啊？你知唔知我平日嘅嗜好係乜嘢啊？一有空閒嘅時間，我就會搜集郵票噶啦。集郵有咩好處啊？去行街咪仲好。集郵有乜嘢好處？集郵係有好多好處㗎。第一，集郵可以陶冶性情。每當我感到煩躁嘅時候，只要睇一啲靚嘅郵票，我嘅情緒就會平靜落嚟㗎啦。仲有呢？第二，集郵可以增加知識。我哋可以喺郵票嘅圖畫裏邊知道各國嘅風土人情同埋歷史背景。有啲郵票係唔係好美麗㗎？係啊，有啲郵票嘅圖案係設計得好靚嘅。多啲睇，多啲研究，係可以培養到美感㗎。呢啲就係集郵嘅第三個好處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嗜好，我覺得良好嘅嗜好係可以增加好多我哋嘅生活情趣。志輝，你認為係唔係啊？係嘅，良好嘅嗜好點都有一個去行街啊。淑芬，我哋可唔可以參觀你嘅郵票啊？好啊，咁你哋就一齊嚟我屋企參觀啦。永年講得啱，每個人都應該培養一種良好嘅嗜好去消遣閒下嘅。喺頭先電影片段嘅對話裏面，啲同學亦都曾經分別用問題去引起思考同埋引出要點。你有冇留意呢一種嘅說話技巧呢？例如，淑芬想同學注意佢嘅嗜好，於是佢就提出咗：你知唔知我平日嘅嗜好係乜嘢啊？一有閒下我就會搜集郵票噶啦。淑芬如果講我平日嗜好集郵，個意思係咪都係一樣呢？佢如果唔用問題做引起，文句嘅意思雖然相同，但語氣就顯得平淡，失去引人注意嘅特點。淑芬仲提出咗另外一個問題，去引起其他人嘅注意。啱啦，淑芬仲提出咗咁樣嘅問題：集郵有咩好處呢？跟住佢仲指出，集郵唔單止可以陶冶性情、增加知識，仲可以培養美感。淑芬故意提出問題，係為咗引出下文疑問，引起其他人嘅注意，跟住先至將個答案講出嚟。老師，喺寫文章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運用呢一類嘅問題呢？而家等我哋先欣賞一個著名嘅童話故事，然後先至討論呢一個問題啊！呢一個童話故事嘅名叫做《我真的殺了魔王的兒子嗎》。天氣咁熱，又餓又攰，都係坐低休息下，食啲嘢，先至趕路做生意啦。我包袱度仲有啲酒，攞出嚟食都好啊。你做乜嘢殺死我仔？你起身，我而家要殺死你！我點會殺死你個仔啊？你會唔會認錯人啊？你仲話冇殺死我個仔？頭先你掟咗我嘅時候，我仔啱啱行過呢度，不幸俾你掟咗佢頭部，就咁死咗啦！天啊！我點知道掉一粒棗就會殺死你個仔？你寬恕我啦，我係冇意噶。唔得，我今日一定要殺死你，替我仔報仇！我求你唔好殺我，我屋企仲有老婆仔女，仲有好多事等我去處理嘅。我求你放我翻去，等我辦好晒啲事。明年今日，我一定翻嚟呢度，任由你處置嘅。既然係咁，好啦，今日我就暫時放過你，但係明年今日你一定要翻嚟啊！
天啊！點解我今日竟然要死喺呢度呢？舊年今日，我係冇意殺死魔王個仔㗎。呢笪地方啊，我聽見講周時有鬼怪出現噶，係咧？點解你一個人坐度喊啊？喺舊年今日，我就坐喺呢度休息，食咗粒棗，抌咗粒棗核，估唔到竟然將魔王個仔殺死咗。我今日係翻嚟送死嘅。唉，好似你嘅遭遇真係奇怪。我哋同埋一齊睇下個魔王點樣對付你。你起身，現在應該係我殺你嘅時候啦。神王爺，等我講個我遇到嘅故事俾你聽啊！假如你認為呢個故事的確夠晒離奇古怪嘅話，你就睇咗我情面，你就赦免傷人嘅罪啦。你嘅故事真係咁離奇古怪？好，你就講俾我聽。如果真係咁嘅話，我就赦免佢死罪。老人所講嘅故事的確係好離奇古怪，連魔王聽咗都覺得好滿意，結果就赦免咗傷人嘅死罪。你哋覺得呢個故事好唔好聽啊？好聽啊！你哋仲記唔記得呢個故事嘅名稱啊？叫做我真的殺了魔王的兒子嗎？呢個故事以問題嘅形式作為標題，係有作用㗎。佢可以引起讀者一連串嘅問題。邊個殺死魔王嘅仔呢？點解呢個人竟然夠膽殺死魔王嘅仔呢？因此呢一啲問題就能夠激發起讀者對呢一個故事嘅興趣啦。不過魔王講：點解你哋要殺咗我個仔呢？你哋認為呢一個問題有乜嘢作用啊？我以為呢個只係一個普通嘅問題，魔王只係要求商人解釋原因啫。啱啦，但係當第二年嗰日，商人返到郊野原嚟嗰笪地方嘅時候，佢話：點解今日我竟然要死喺呢一笪地方呢？舊年今日我係冇心殺死佢個仔㗎。商人呢一種自問自答嘅問題，你哋以為有啲咩嘅作用呢？商人係咪借呢個問題去回憶舊年嘅事呢？呢一個問題放喺前一段事情同後嚟一段事情之間，跟住提起有關嘅往事，就可以達到將往事同後來嘅事相連起嚟嘅作用啦。我哋可唔可以喺文章後面採用問題收結呢？喺文章嘅結尾運用問題嘅形式，有時會發人深省，加深印象嘅。例如勉勵同學努力學習，我哋可以喺結尾寫出：的確，學如逆水行舟，不進則退。你也有這種體會吧？又例如喺懷念敬愛的老師一篇文章裏面，我哋可以喺結尾寫上：親愛的老師，我們什麼時候再能與你相聚，再能聆聽你的教訓呢？喺文章結束時運用問題，仲可以表達深厚嘅感情啊！各位同學，究竟點樣先可以將文章寫得好一啲呢？不知不覺，我自己亦都運用咗問題嘅形式嚟引導大家添。大家當然知道我跟住要講啲咩內容啦。運用問題嘅形式嚟引導主題，唔係好有趣嘅說話同寫作技巧嚟咩？各位同學再見。